你睇紧嘅系《Gigabyte Plus》生活频道。咁啱排完之后咧，睇一睇翻 Facebook 你哋啲留言咧，咁啊好有 feel 噶啦，呢度咁嘅环境。咁其实喺我角度睇咧，系都几恐怖下噶。后面问睇唔到后面，仲要即系见到少少喺支 cam 度，见到少少嘅周边。有啲咩咧，我係睇唔到嘅。OK， 咁究竟你拍完出嚟之後會唔會有啲乜嘢？我而家睇唔到，但係翻到睇到嘅嘢咧，咁唔知道啦。OK， 咁都唔會嘅，其實好多人呢度。好啦，今日咧玩呢首歌咧，就係我自己好想玩嘅，好好玩，我好推介你嘅，因為佢啲曲落得好靚，好正嘅一首歌。容祖兒嘅《習慣失戀》，咁我唔明白一直點解冇人叫我拍容祖兒，因為我覺得容祖兒啲舊歌係好好聽，我好中意聽嘅，所以今次就我自己。自戰一首容祖兒推介俾你哋 ，OK？ 你知道我自戰我係必教噶嘛？你哋戰嗰啲係戰住先噶嘛？所以真係有啲唔同嘅玩法 ，OK？ 好啦，一開波嘅 intro 咧會係點樣玩呢？成首歌我玩一次俾你睇先，咁又係逼你聽我唱歌。呢首歌係超難唱噶，所以我嚟牌又係我走音噶 ，OK？ 所以睇一次就我好中意成個 feel， 啲 chord 都好靚嘅 ，OK？咁有咩咁特別嘅嘢咧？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咧，我多咗個巴克嘅。呢個就係呢首歌第一個特別嘅地方，我會想講嘅。咁係咩咧？佢喺 chorus 嘅部分有個 F E minor D C， 咁我轉頭會講就係呢一個揾咗個少少 jazz 嘅，咁我轉頭會示範一次。但留意個 intro 先，個 intro 係我自己作落去嘅，我玩咗個 A minor G F A minor， 我玩翻啱我哋玩嗰首歌叫做啱搞咩歌？啱搞首。約定同埋天梯同埋 K 歌之王都有玩過嘅玩法 ，A minor 同 A minor 7先，手指功放喺第五線同埋第二線一齊彈落去，然後四三四線加埋 A minor 7音和，然後 bass on G， 然後 F major 7，咁都係咁啊。第一個玩法，當你玩熟之後你可以試下玩多啲節奏咁樣去啊嘛。咁呢啲冇特別嘅，彈兩嘢咯，自己變得噶啦，你冇所謂，你可以係咁嘅。教教到下呢下
仲溝死女添，但係習慣失戀係溝唔到女㗎。OK， 好啦，咁呢首歌就會玩先 ，intro 會玩到話你可以自己作一個。我成日都會講個問題就係話，你冇可能話我想 cover 一首歌，你永遠都彈到個 intro， 因為好多時人哋用弦樂啊，用鋼琴，你冇可能咁樣動你支吉他，你支弓喺度就拉嘅，做唔到呢樣嘢。咁所以變咗基本上我開波咧，我都會係。成日會作定一啲 intro 俾自己，等我哋啊呢首歌用到，呢首歌唔到，甚至乎我成日作俾你咁樣解啦。OK， 俾多啲自己一啲 intro 嘅技巧或者 bridge 都可以。好啦，跟住去到唱嗰段，一 A 段冇特別嘅 ，F major seven、E major seven、A major seven 啦 ，E major 唔使落 seven 啦 ，A major seven 就咁落得噶啦。咁一樣同一首歌，玩個拍子同先 A minor seven 一樣嘅。不擔心自尊心這麼受損，只擔心我將安全。OK， 加個 C7 落最尾嗰個 C7 點樣撳啊 ？C chord 加個 A 指放喺第四線第三線第三格就 C7 啦。咁呢啲你哋都會識嘅。咁好多時我編呢首歌咧，我未必開波就玩到咁富，可能我又係用翻 K 歌之王嘅玩法，三下或者四下，跟住停一停，四下停一停，變咗效果會咁樣嘅。不擔心自尊心這麼受損，只擔心我將我安全。我怕我以後太習慣了失戀。即係我會咁樣玩得，咁呢個編排就咁咯喎。嗱，而家拍好多新歌都係咁講嘅，唔去一個界限俾你咯喎。你可以開頭係淨係咁都得嘅，冇所謂嘅，完全冇界限嘅。記住，你覺得 OK 就可以嘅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去到理所當然我的錯咧，咁你就可以玩得 full 啲啦。理所當然我的錯，令你忽然離開半路留下我。OK， 你可以試下咁樣玩啦 ，full 啲。咁最緊要我嗰個概念會俾你就係話，你起碼你要唱到先，你要唱到先。變咗好多時我唔會玩得太複雜，而家唔係玩緊你幫人伴奏嘛，你幫人伴奏可以咁噶。你可唔可以玩？但你唔係啊嘛，呢下嚟自彈自唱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話咁伴奏點樣玩啊？咁睇翻多元化勾線系列就會教過一啲伴奏嘅玩法，或者有時候你教啲 major scale 玩法嘅技巧系列，我就會講當你幫人伴奏嘅時候點可以做多啲嘢。OK， 咁翻返嚟呢度先。咁呢段都咁玩咯，即係基本上頭 A 段同 B 段我哋都係玩緊個好簡單嘅勾線，係咪？咁唔係重點啊，去到呢度。但留意一 chorus 嘅部分啦 ，F major D C 佢嗰個比較係一個少少 jazz 嘅一個玩法，可以落個 F major seven 俾佢。咁我唔記得，好似之前有首歌都教過。咁首歌譬如話，呢首都會係啦，之前嗰、那個。Loving you is years I come to build a fool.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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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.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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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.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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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. 你想聽海豚音咧？我梗係海豚唔到啦。OK， 逼下你哋特登玩啲乜嘢？好啦，咁完全一樣嘅 chord 都係咁玩 F major seven。OK， 食指放去第八格，然后中指放去第九格，无名指、尾指都是放去第十格。咁我叫个 cap 好，想讲第十二啦，你可以唔用 cap 好，得纯粹系我唱到呢个 key 啫。OK， 然后吞过一格 E minor， 食指巴住第七格，中指放去第二格，无名指放去第四线度。OK， 第三格。OK， 咁呢个就一个玩嘅 F major seven、E minor seven、D 都是直落，然后 C major seven。記住兩個模咯，即係兩個方法咯，一個就係 major seven， 一個就 minor。OK， 咁應該可以係點唱啊？副歌。知我的眼淚，知我的眼淚，也絕不敢忍。只知怎麼考驗你的粗狠，然而回頭誠實對自問，我可討厭到如此刻你怎？知我的眼淚，也絕不敢忍。只知怎麼考驗你的粗狠。誠實去自問，我早發覺原本都不相襯。就係咁樣玩啦 ，OK？ 你可以玩個係輕挑版，好高音。知我連眼淚也絕不敢忍，只因我考驗你的粗狠。一回事啊，即係我 plan 個 chord 佢咁樣走啫 ，OK？ 咁基本上可能咁樣玩啫。咁好似佢頭一段唱個 chord 好似，難道我未夠好美能得
足够令你念吻，勾不起你的兴奋。咁嗰个位咧，我仲系玩扫一下，扫一下算啦。点错啊？难道我未够好？你懂得热吻，一下算啦。跟住到 D minor 咧，扫翻，足够令你念吻，勾不起你的兴奋。跟住重复。即我會咁樣玩嘅方法，咁好多時候我都會自彈自唱咧，我唔會將成首歌真係三分幾鐘咁樣再重複一次，你好難玩得負喎，成日都咁講，你真係一樣樂器都冇嘅時候，咁所以變咗好多時候我會好輕，我呢啲位置我就再翻翻去個 chorus 嗰度，個 bridge 我都可以做翻 intro 個東西都可以，咁但係呢首歌冇 bridge 啊 ，C chord 去翻就係咁去啦。OK， 去到最尾咧，難道我未夠好，未懂得熱吻？只我連眼淚也絕不掩飾。OK， 總之去到呢度都係咁樣玩，咁冇乜太特別嘅地方喺呢度。咁熟啲 chord 佢，咁唯一我想講嘅地方就係頭先我哋咧喺個 major 喺個 chorus 嘅時候嗰個 major seven， 咁就係呢首歌嘅一個最特別之處，都係我想教嘅地方。因為你可以玩到係好靜嘅。似我連眼淚也絕不感人，似是怎麼考驗你的操行，然而回頭誠實去自問，我可討厭到如此刻你真。你可以用一個咁樣嘅玩法，即係 soft 好女仔唱呢種 style，OK，、okay? 就唔一定好聲嘶力竭去習慣失戀嘅 ，OK。咁呢個就係我想教嘅最終東西。第一樣係咩啊？頭先開波講到個 intro 嘅嘢啦，第二就係 chorus 嗰部分啦。咁就係呢兩個點咧，喺呢首歌入邊你學到一啲新嘅技巧。OK， 有唔明嘅可以喺 Facebook 問我，或者去喺個頻道唔同嘅系列。中意嘅可以撳個訂閱啦，咁你可以有咧收到好多咧我新片嘅通知㗎啦。